我有一個網上面嘅查詢啦，佢就話：喂，我咧就接咗個客翻嚟，咁喺展覽嗰度，咁喺意大利嘅，咁但係咧嗰個客咧開始咧就要求我俾60日帳期佢問：喂，做唔做一個啊？咁樣，咁我話：喂，咁好簡單啫，你首先有冇搞清楚對家咩料先？我話：如果唔係你戇居居咁接咗個客翻嚟，呃咗你啲貨，咁你咪仆街。咁啊，佢話：喂，咁我點知啊？我最多咪喺網上面查下，問下啲行家。咁我話唔係嘅，我仲有另外一招可以俾你參考嘅。嗱，將你嗰個客全名同埋公司地址你俾我啦，我幫你去銀行嗰度咧去查下銀行受唔受佢信貸額先。如果銀行受到佢信貸額嘅話咧，咁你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啦。咁嗰陣時候咧，你就兩個做法可以諗啦。第一個做法就係將你個應收帳賣俾銀行，由銀行食咗個風險佢。第二個就係，既然銀行嗰邊都出到嗰個信貸額啦，銀行出幾多信貸額，你咪信佢幾多信貸額，咁咪平咗條數佢咯。第一樣嘢好處係咩咧？唔需要驚收唔到錢，因為銀行已經食咗你個風險啦。唔好處係梗係要俾 money 啦，自己搞自己做，好處慳錢咯，唔好處咪有呢個收唔到數嘅風險咯。